各位觀眾啊，大家好，我係錢錢，卡加里嘅地產經紀。卡加里咧係加拿大最年輕嘅一個城市，人口平均年齡咧係只有37歲嘅啫。好多年輕嘅家庭咧，爸爸媽媽咧都要外出工作嘅。如果屋企有小朋友咧，托兒服務咧就好重要啦。今日個嘉賓咧係 Fion， 就會同我哋分享下佢喺卡加里尋找托兒嘅故事。Fiona， 咁當時咧揾托兒服務難唔難㗎？好難啊，因為咧嗰時我哋又唔知道 Calgary 好多地區啦，咁打好多嘅 daycare 或者 day home 咧，好多都冇位，咁就算有都係 waiting list， 甚至乎冇 waiting list 添啊。咁觀眾就想知道啦，呢個 daycare 同 day home 咧有咩分別㗎？咁 daycare 咧，咁我哋譯翻做咁就大概叫做日托中心啦。咁就你當係好似一個商業機構，跟住去對外提供一啲托兒服務。咁 day home 咧就係個屋主用自己嘅屋企，咁就對外提供一啲嘅托兒服務。咁而個屋主咧或者係嗰個 day home 提供服務嘅嗰個人咧，只需要有Early Child Educator 嘅 Certificate Level 1或以上。咁而佢嘅屋企咧，亦都有適合嘅空間啦，咁俾相關嘅機構去審批咗，咁就可以申請㗎啦。哇，咁唔怪得啦！我最近帶人去睇樓咧，好多社區喎都有好多 day home 喎。係啊，真係越嚟越多啊！但係其實多咗 day home 都有好處㗎，因為多咗一啲嘅機構咧去提供托兒服務，咁就多咗呢一啲真係有需要嘅家長咧，佢哋真係可以揾到托兒服務啦。咁同埋其實 day home 咧，佢哋即係個人數會比 daycare 咧咁少啲人啲。咁即係對於一啲咧家長或者小朋友，佢唔中意一次過對咁多人嘅時候咧，day home 都係一個幾好嘅選擇。Fiona， 咁 day home 係咪最多可以執6個小朋友㗎咋？係啊，咁同埋咧都要睇翻咧當時 day home 裡面咧嗰啲小朋友嘅年齡啦，咁咧佢哋嗰啲年齡都會有影響到當中佢嗰個比例咁樣啦。咁但係最緊要一樣嘢咧就係嗰個屋主裡面嘅小朋友咧係唔計落呢個 ratio 度㗎。咁你最後揀咗呢個 daycare 定係 day home 咧？我哋最後就揀咗 daycare 嘅，因為咧 daycare 有我哋屋企咧所需要嘅服務啦，就係仔仔5歲前嘅 daycare 服務啦，同埋佢5歲合入 kindergarten 啦嘅 before after school。咁呢個before after school care 咧好去到 grade 6添啊，咁所以咧我哋覺得呢個服務咧好切合到我哋嘅需要啦，同埋咧仔仔咧佢由細咧都係好中意同小朋友互動或者同人互動。咁我哋覺得 daycare 咧始終咧個老師又多啲啦，小朋友又多啲啦，咁佢嘅互動機會又多啲，咁就可以幫到佢嘅社交啊，或者佢所有適應力啊，咁甚至乎溝通能力添。咁你揾 daycare 嘅時候咧，係乜嘢係最大嘅困難咧？我諗就正如我頭先所講啦，當時 Calgary 真係冇乜幾多間有一個空位俾我啦。咁而我哋嗰個最大嘅困難就係我哋想揾到一間嘅機構能夠提供仔仔5歲之前嘅 daycare 同埋5歲之後嘅 before after school care 係同一間嘅。咁呢個都係一個我哋最大嘅困難啦。咁我哋都有當時考慮到我哋Calgary 有冇屋企人啦。咁朋友真係唔係識得幾多個，就算有佢哋唔係住得好近。萬一我哋有啲乜嘢嘅情況底下咧，其實佢哋幫唔到我哋接送啊。咁所以咧，我哋就真係要考慮翻我哋嘅工作地點啦、daycare 嗰個營運時間啦。咁呢一啲咧都會好影響到我哋去揀。咁呢個就係我哋揀 daycare 最困難嘅嘢，就係有太多嘅因素擺埋一齊啦。咁其實有冇一個網站咧就可以睇到呢個 daycare 或者係 day home 咧佢哋收生嘅情況咧？其實咧，我會建議翻咧，即係就我嘅經驗啦。咁其實佢網上嗰啲唔會好 update 嘅，就算佢網上話佢收生，但係其實可能佢只係收生2至3歲。咁所以打電話或者 email 俾佢哋咧，佢哋會俾最更新嘅資料你，咁你就可以知道當時究竟係收緊啲乜嘢歲數嘅小朋友啦，又或者其實佢哋係咪真係仲有位收生咁樣咯？嗱，頭先聽你講過咧，就 kindergarten 或以上係要 before and after school care， 係咪即係返學之前可以早啲放低個小朋友，放學時候咧就晏啲接佢走咧？
個概念係咁，而家有分兩種嘅 before after school care 啦，有啲咧係直情喺學校裡面，咁有啲咧就係翻去 day care 或者 day home 嘅。咁當然小朋友唔係留喺學校個課室嗰度啦，咁係會送翻去 before and after school care 嗰個位置或者嗰個課室。咁正如我個仔嗰間 day care 啦，佢哋有校巴接送，咁所以咧朝頭早咧7點鐘咧我就放仔仔喺 day care，咁仔仔咧間 day care 咧就會大概喺佢翻學嘅時候，校巴就送佢翻學，放學嘅時候就去接翻佢，咁咧佢就會喺 before and after school care 裡面嘅課室就等我哋，咁我哋放工之後咧就去翻嗰間 day care 咧就可以接翻佢，咁呢個服務真係幾好㗎，但係如果冇咧揾唔到咧又接唔到佢咧，其實對家長嚟講真係好頭痕嘅。好啦，問一個實際啲嘅問題啦，你而家呢個 day care 咧每個月嘅費用係幾多錢啊？咁而家每個月咧就大概400幾蚊啦。咁不過嚟緊咧，政府咧宣布咗一個新嘅政策啦，喺4月1號開始咧，咁因為佢係一個合資格嘅 full time 嘅 day care，咁所以咧佢而家咧就統一收費咧就326個2毫半一個月咯。咁新嘅政策嘅收費咧，對你有啲咩影響啊，或者係改變咧？首先對我哋屋企嚟講咧，咁頭先我話3月嘅時候我俾緊400幾蚊啦，咁嚟緊4月我就俾300幾蚊，咁的確係少咗嘅。咁對於我哋家庭係即係叫做有少少幫助嘅。咁但係我亦都知道咧，對我身邊有啲朋友嘅家庭嚟講咧，佢哋可能小朋友咧扣完所有嘅資助之後咧，其實佢哋一個小朋友大概俾100幾蚊，或者甚至乎200頭咁樣。咁如果佢而家咧新嘅政策咧，佢哋要俾300幾蚊啦。咁再加上如果佢哋唔係得一個小朋友，咁佢哋個即係支出就會大咗好多。咁呢個就會對即係對唔同嘅家庭有唔同影響，有啲係好嘅，有啲係唔好嘅。咁對於準備同呢個小朋友揾 day care 或者 day home 嘅父母咧，有啲乜嘢 advice 俾佢哋咧？我覺得可以諗，可能例如諗長遠少少啦。首先即係有啲家長可能佢淨係諗住揾咗 day care 先，咁你可以睇下嗰間 day care 或者 day home 有冇before after school，即係頭先講嘅 kindergarten 之後嘅服務啦。即係佢可以同時有 day care 同埋 before after school 嘅 care。咁如果有嘅話咧，你就唔使轉嚟轉去啦。第二樣嘢咧就係嗰個 day care 或者 day home 個營運時間，因為有啲會長啲，有啲會短啲。咁如果你揀咗啲短啲嘅，又配合唔到你即係可能翻工啊，或者翻工嘅交通時間咧，咁呢啲咧都會係好影響到之後接送嘅嘢。咁所以呢啲咧我都覺得可以去俾一啲嘅建議，佢哋去向呢啲方向度諗嘅。今日啦，好多謝 Fion 嚟做我哋嘅嘉賓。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想問 Fion 嘅，歡迎喺下面留言。多謝大家收睇，我哋下一集再見啦，拜拜，拜拜。